Hello 姐姐， Hello，你好啊，你好。你叫咩名？我叫咩名係阿 Moon，阿 Moon，係啦。阿 Moon 你今年幾多歲今年係38歲， ？38歲，嗯結咗婚未啊？結咗婚啦。有冇小朋友呢？有一個女，幾多歲啊16歲。 16歲。係 OK，你嚟香港工作咗幾多年啊？差唔多9年。差唔多9年，嗯係咪？OK，你照顧咩人多啊？照顧老人家啦。全部都係照顧老人家多，係。係咪啊？第一個僱主照顧一個老人家唔健康嘅，第一係老人家，都係唔健康。唔健康嘅係咪啊？要嗯幫佢沖涼、幫沖涼啦，跟住呢換尿片啦，復產啦。覆診，去醫院覆診。嗯。要唔要餵婆婆食嘢啊？喂。要婆婆食，餵婆婆食嘢嘅係咪嗯？OK，咁跟住而家呢個僱主呢，照顧咩人啊？而家都照顧婆婆嘅，身健康嘅。婆婆健康嘅，幾多歲啊94歲。 94歲。嗯 OK，唔需要推輪椅嘅呢個婆婆。要。出街都要推輪椅嘅。要。咁換尿片呢？如果耐啲可以用尿片。哦，有時出街出耐啲就要會用如果尿片嘅。係公園啦，近地屋企唔使啦。唔使嘅，OK。咁要唔要買餸煮飯？係。你買餸嘅，一齊。同婆婆一齊去買餸，係咪啊？推婆婆一齊去買餸。係啦。煮飯呢？煮飯。你煮。我煮飯。係咪啊？你識煮咩餸啊？婆婆中意食啲咩餸？媽媽中意蒸魚啦，蒸雞啦。係。仲有呢？煲粥啦，煲粥啦，煲湯係咪啊？得你同婆婆兩個食嘅啫。係啦。咁婆婆啲仔女會唔會翻嚟食飯㗎？有陣時都係翻嚟。有時會我哋一齊煮啦，係廚房咁樣。哦，OK，同婆婆啲仔女一齊係啦。煮飯嘅，有時佢哋翻嚟食飯都嗯 OK。你有冇自己房㗎？有。有係咪啊？你幾時完約啊？我下年1月19號。 1月19號完約。你而家想照顧咩人啊？想揾啲咩工啊？乜都 OK 啦。照顧婆婆 OK 係咪 OK 啦。或者買餸煮飯清潔好啊。都可以嘅。都可以。 OK，你驚狗嗎？驚驚地啦。驚驚地狗，所以最好就唔好照顧狗啦。係。貓呢？貓 OK。貓冇問題嘅，貓 OK，係咪？你係咪唔需要翻印尼？唔使。直接完約就喺呢度轉僱主就直接開工。好嘅。 OK。冇問題，喺香港等 visa OK。好啦，唔該晒，拜拜。拜拜。